同大家分享一個啱啱思變裝啦。點解話啱啱思變呢？我啲牙咁乾淨，梗係美食人啦。咁首先預先呢，我已經用 Scar Wax 咧封咗條眉㗎啦。咁如果你冇 Scar Wax 嘅話呢，用漿糊筆都得。咁然之後就揀一個綠色嘅 base 啦。咁呢，我今次用 Lattery 呢個 base 嘅。咁因為我面紅啊嘛，咁所以呢，遮緊啲紅色嘅地方呢，咁就會變咗冇乜血色咁樣啦。咁其實呢，就唔需要搽得好均勻嘅，因為其實喪屍呢都可能啲皮膚都唔係咁靚噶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咁所以呢，隨便搽啦。跟住就粉底啦，我今次用3線嘅 Cream Foundation， 咁用一個超快嘅手法呢，全面印。咁如果你冇 Cream Foundation 嘅話呢，用你屋企最白嗰隻粉底，白到勁唔啱色嗰啲就得噶啦。跟住就可以攞支掃啦，染啲粉底印埋條眉上面，拖開佢咁就 OK 啦。只可以揀用透明嘅碎粉啦，又或者咧係比較白嘅碎粉咧嚟到做一個 setting 嘅效果。會見到咧，我咧就算 setting 完之後咧，嗰一個 Scar Wax 咧都會有啲殘留嘅喺側邊嗰度嘅。咁唔需要好均勻嘅，因為呢一個呢就可以扮到一個甩皮嘅效果啦。跟住梗要 shading 啦，整翻個魚嘴先，然之後就喺個粒位度掃，記住呢橫直咁樣啦。雲精呢都要笠落去嘅喎，所以雲精都要掃一掃。好，到另一邊啦。Shading 呢亦都唔需要打得好靚嘅，用翻掃剩翻個少少呢，掃埋落眼底，同埋呢周圍都順手 blend 下咁就得噶啦。等佢塊面好似污糟啲咁樣。我用咗紅色同埋灰色嘅眼影呢，溝過去。咁當然咧，少少紅多多灰啦。咁然之後呢，要掃到好薄咁樣呢，做一個眼嘅顏色啦。通常對眼呢都係會比較凹入去啦，同埋呢係有啲紅紅地，因為啱啱思變啊嘛。所以亦都唔需要整得過分地黑嘅。掃完一邊，咁梗係要掃埋另外一邊啦。跟住就要將個顏色伸延到上去頭先條眉嘅位置啦。咁一嚟呢，會令到呢頭先嗰啲甩皮呢再自然啲啦，不過豐眉嗰個位置呢會更加真實嘅。順手打少少鼻影先。跟住就要畫血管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一個紫色嘅，用一支好幼嘅掃啦，一般嘅眼影嚟嘅啫。呢個係阿瑪尼嘅。不規則地隨意畫就 OK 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扮晒好似有少少手震咁樣畫上去呢，都會幾自然嘅。最緊要呢個 point 呢，就係貼近髮線，咁先冇咁易穿崩嘅。兩邊就畫得越不規則越好，有啲粗，有啲幼，有啲深啲，有啲淺啲，咁就會象真度好高㗎啦。拉埋上個鼻度都得。之後再用深藍色嘅眼影呢，再重疊喺頭先嗰一個血管上面，咁樣就會睇落去呢更加有立體感啦。喪屍個嘴梗係唔會紅卜卜啦，咁就用翻頭先嘅粉底冚咗個嘴佢。時不時可以 confirm 一下夠唔夠色。咦，我就發覺對眼我想加多啲色喎，咁呢，我就用一個啡灰色嘅眼影呢做翻啲輪廓啦。首先呢，唔需要靚啦，求其擺啲色上去，然之後呢我就會下眼線啦。我想對眼再深啲嘅，咁呢就圍住一個 double line 嘅位置呢，係咁 blend，又順手加多少少鼻影啦。最後再 confirm 一下夠唔夠，差唔多啦，出街嚇人可以。